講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你嘅意思喎，唔少都有啲咁嘅。我中意我覺得你好嗱，之後呢啲牌，但係你雙手可以慢慢即係你當好似係啊，好有 feel 嗰啲摸嗰啲，跟住摸一排，係啊，好多同埋鎖匙咧，已經出咗去。鎖匙，咪要走嘛，要扮走嘛。最咩？我都未講啊！我係咯，等陣嚟。啱啊！你鬆手唔得，你一定要鬆開。唔係，先你可以先出嚟先，啊，即係我啱先。好啦，我中意玩經驗。有啲一排大咁多嘅，收聲鎖匙。變咗咯。鎖匙拎出嚟解鎖。聽唔聽得出嚟？呢條鎖匙出嚟。當初接啊，要補。當初接到俾佢成功。見到佢就快。唔係啊，你講。佢哋啲影，我見到係。我喺度嘅保平㗎。正常有邊個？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要問，平平無奇我要。我哋決定問實際係。